相信自己，因為只有相信自己，你先可以贏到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吳子毅，我係 WC Custom Make 嘅創辦人。嗰陣時，我見到外國有人做客製手錶，佢哋做得非常之唔錯。咁我覺得亦都係一件非常之有 meaningful 嘅嘢啦。佢哋可以將每一個人嘅 story、每一個人嘅經歷都將佢客製落去手錶入邊。香港人都係好中意手作、好中意藝術、好中意 art 嘅一班人啦。但好似冇乜人佢哋去做呢一件事情。我哋做咗好多嘢，我哋 design 一個 website 啦，我哋俾客人去即時去睇個效果，客製出嚟嘅效果。我哋都重新將個 idea 包裝佢，變成一個禮物嘅感覺。我就係一個非常之中意 create、中意去 build 一啲嘢嘅人。對於我嚟講，佢係一個俾我發掘自己 creative 同埋去展示自己能力嘅一個地方。當你見到你啲 friend 個個都去緊旅行嘅時候，佢哋 IG story 全部都係嘢食，全部都係景點嘅時候，你要留喺 studio 做嘢。我成日都會同自己講一句説話，就係如果呢樣嘢係你中意嘅，咁你唔而家做，你諗住幾時做？我自己覺得我嘅人生就係一個不斷去達成目標，去提升自己，去見到更加好嘅 version 嘅自己。我希望通過佢品牌去表達一樣嘢，就係我哋有個 slogan 叫 The One The Only。咁其實呢一句説話係介紹 Conor McGregor。咁如果大家知道 UFC 或者知道 Conor McGregor 係邊個，我想表達嘅一樣嘢就係成為嗰一個最有價值嘅人。我哋客製手錶，我哋去客製客人嘅 memories。每個客人我哋有唔同嘅 memories， 佢哋嘅家庭合照，佢哋嘅寵物，佢哋嘅伴侶，每一個人都係獨特嘅。喺世界變得咁快嘅情況底下，其實我哋可以做嘅就係去擁抱呢個趨勢，因為我哋可以做嘅嘢其實能力非常之有限。我哋而家公司有超過50% 嘅流程都係用 AI 去進行緊。AI 喺呢個世界上會扮演住越嚟越重要嘅角色，重複性嘅嘢唔再需要人去做，咁 AI 可以幫我哋做，咁意味住就係每一個人佢嘅獨特性、不對等嘅優勢會更加明顯咁樣被 AI 放大。所以其實喺一個咁樣嘅環境底下，我哋可以做嘅就係，我非常之中意曾經有人同我講一句説話，就係你唔單止需要去學習，你仲需要重新學習，不斷學習。我哋而家 expand 緊去海外啦，咁我哋而家目前嚟講有超過50%嘅訂單係海外，咁我哋希望可以喺嚟緊呢一年，我哋可以獲得更多嘅海外市場啦。我亦都認為香港值得有更加多嘅嘢去俾人認識，去俾人記得。咁事實上我哋嘅 feedback 都非常之好，我哋外國嘅客人非常之中意我哋嘅 product。喺香港要揾到一班志同道合嘅人係非常之難嘅。我都開啟咗一個自己嘅 personal IG account 去 share 呢個 journey 啦。我都希望可以通過呢個 account 去分享下我從中三去到而家中途失敗咗3次嘅經歷啦，去凝聚一班人，去大家互相支持，去彼此成為一個更加好嘅人。